8月14號4點39分，長者收股息。呢度標題話標普歷史新高，幾高啊？標普升咗50點，即係0.65%。道指咧就係先高後低，最後上翻水面，都係平手咁樣啦。69點等同0.13%，全部升嘅。納斯達克升214點，0.81%。羅素升咗7%，等於0.24%。金跌啲，銀又跌啲，原油又跌啲，布蘭特又跌啲，話咩事啊？美元升值啊，又唔係喎，美元對於呢個歐羅嗰啲跌翻落去喎，唔識解啦，而家呢啲冇理咁多啦啫嚇。原油係跌嘅，金係跌嘅，咁咧你就唔好擔心，你唔好擔心嗰啲咩神話嗰啲咁樣咧。你話佢一日跌幾個 percent 咁啊？嗰啲力拓都跌㗎，力拓、Rio Tinto 呢啲咁嘅金礦股。金屬股啊，唔係金礦股，都跌4%嘅，全部一齊，重型機器一齊跌，一齊跌咧就即係啲錢一齊離開嗰個板塊，唔代表邊一間公司曳啲，邊間公司好啲，呢個係香港個股市嘅特質，睇得多你就知道噶啦。咁今日好多嘢做嘅，都要講啲業績嗰啲咧，講啲人哋我睇下人哋都冇講嘅嗰啲，我就同你講下。等你有趣味啲學嘢，美國嘅大二都繼續升2%嘅，你話你係咪聯想帶動大二咧？又唔係嘅喎，大二升咗幾日先到聯想有數字，聯想點會虧損嘅？聯想而家整個常識問答先啊，一陣間先解俾你聽。惠普又升，聯想我諗都繼續會有啲支持嘅，未有咁快回得落去。咁啊幾好啊嚇，即係有啲股喺度升，有啲股喺度跌，我幫你增值都幾好。我升咗3倍喎，聯想啊，剩翻落嚟啲股都應該係大致上無本㗎啦，應該。我之前減咗啲啦嘛，我有分享啊喺個標題嗰度。我而家個倉增值得較好嘅咧，就係即係積存落嚟嘅匯豐係7位數字，中銀香港係7位數字，聯想係6位數字。美國仲有啲咩股升緊啊？超微電腦同埋超威，你唔識講嗰啲 AMU 同埋 SMCI 都係升嘅，英偉達升嘅係咁啦。SpaceX 咧就係回翻3%。美國咩消息啊？美國話要加稅，唱啫。佢話咧，即係有個叫 Bernie Sanders，佢係發一啲信去俾自己啲民主黨嘅黨友，咁佢咧就建議咧 Social Security Tax， 即係福利。社會福利嗰份稅咧就係抽稅嘅上限咧就係250千，之前係184千，即係你就算你揾100萬，你都係抽到你184個1000，佢就建議係咁樣。個原因咧就係去到2032年度咧就係冇晒錢啦。如果而家咁樣落去咧 Social Security， 咁咧呢位議員咧就試過想同阿希拉里爭做總統候選人嘅，佢都好老噶啦。佢話自己係 socialist democratic， 佢係話自己係社會主義者。佢嘅講法咧就係而家就184千，佢話將呢個抽稅嘅上限咧定喺250千，俾啲高薪啲嘅人士同埋啲自僱嘅人士都 proposal 啫，講啫。目標咧就係令到呢個 social security 咧唔好喺2032年咧就係冇晒錢。咁講都要處理噶啦。好啦，人哋啲家事唔好理佢啦，即係要睇文件或者好鬼多嘢做噶。港鐵講埋先啦，港鐵保持派息41仙。咁佢咧就係喺其他收入嗰度又多咗啫，賣樓啦唔使講啦，係咪？賣樓呢度多咗，但係唔影響佢派息嘅。其實我咧就覺得咧，政府咧，你既然係大股東，你可以叫呢個港鐵派多啲息，都有錢入你個袋啊嘛。咁你就唔使發咁多債，你叫港鐵如果要發展嘅，你港鐵自己發債，嗰啲咩都即係嗰啲北都啊嗰啲咁啊，佢都有發展噶。咁你咪借力打力啦嘛，即係你將啲發債嘅壓力就擺喺，唔係壓力，將佢嗰個任務擺喺港鐵嗰度咯。港鐵啲債都好有客戶噶，好有人支持噶。咁你咪即係回應一下，有啲人認為發親債就唔好噶嘛，
最好就賣地平平地買都仲好，嗰啲可能代表地產商講嘢嗰啲。港鐵雖然話每股盈利由1.20變成2.55，但係唔影響佢派息嘅。呢隻股嘅特點就係咁樣。咁佢哋咧就係應該咁諗嘅，即係我賣樓賺咗啲錢係攞嚟將來再起樓嘅咁樣，佢係咁啊嘛。咁你調轉啊嘛，你將啲息派俾政府嘛，政府就成6-7成股，係咩？等佢多啲收入，派下福利，然後發債嘅任務咧就交俾港鐵自己去發咁樣。機管局都係㗎，你機管局要起咩跑道，起咩你咪自己發債咯，可以咁做。好啦，第二間公司992點解會蝕本嘅？個表睇唔到嘅話，個表睇唔到，你要睇第二個表，你要睇現金流量表，現金流量表都唔得嘅，即係要睇個股公告嘅第5、第6頁咁樣啊。即係佢話咧，其他咩都好啦，虧損主要由於期內確認與認股權證相關嘅衍生金融公允值虧損16億美元咁啦。我哋睇講得咁深，呢啲咧叫公允值 mark 低咗就唔使揞錢出嚟嘅咁樣。所以咧就雖然聯想集團嘅中部一季報由0.29蚊變成負0.4蚊，原因咧就係因為有啲自己揸住啲 option 攞嚟，我就好乖嘅，我唔會估佢炒乜嘢嘅獎勵性質嘅 option， 我可能係咁樣啦，就估值減低咗，就導致到佢咧每股盈利咧變成負數。佢自己講嘅喎，俾一個原因點解會虧損，就係啲衍生 option 揸住持有或者喺公司個簿裏邊個簿上邊，咁咪 mark 低咗啲價，咁就營業收入好好啦，2112去年同期係1478，即係好明顯好多啦。毛利咧就係217349，但係一路落去咧扣下呢樣扣下嗰樣咧，就包括埋 mark 低咗啲衍生，就變咗負0.40，就唔影響佢個業績嘅。咁你要知道咧嚇，即係有啲錢係要揞錢出嚟填嘅，有啲係唔需要嘅。即係公允值嗰啲咧，你見到公允值嗰啲係估嘅嗰啲啊，估嘅啫。聯想講完啦喎嚇，港鐵都講咗啦嚇。咁有朋友留言喺度話佢減1個先派息，有冇人睇到點解咧？佢喺現金流量表嗰度先睇到嘅，提早還債、償還借款支出的現金，今次咧就係先中報啦嚇，償還債務係年報定中報啊？一季報全部去到2025年嘅12月31號都唔 update 嘅，佢個年報個 PDF 講佢完全贖翻晒佢以前借出去嘅債券，就支出咗27億，以前都係好少億嘅啫，即係佢係逐年還，而家佢呢一次過減債，咁啊即係俾啲機會佢睇下佢嘅尾期息係點樣啦，即係佢如果係還咗債咯，唔使再俾融資成本，唔使有條咁嘅數咯，咁可能會好啲都唔定。營業收入47都好 OK 啦，47都 OK 啦。毛利17.79變成18啦，即係生意有得做。你話好大增長就一定冇啦，我同你解釋咗啦。澳門有幾多人口啫，係咪？咁所以咧維持每股盈利係0.13 OK， 佢就啲現金咧就攞多啲去贖翻啲債券啊，咁樣就留翻啲錢。償還借款支出嘅現金呢次係5億，去年就冇，所以就喺呢度影響咗嗰個現金，咁啊遲啲都派息啦嚇，即係你呢隻股嘅派息記錄相當良好，冇問題嘅。做咩業績講啊？1113咧長實嗰個營收咧就係一次性嘅啫，即係佢要講清楚應該啊，點解賣咗啲呢個英國嗰方面賣咗啲物業，所以咧呢個營業收入係403，去年就253，呢啲一次性嘅啫，都好俾面噶啦，俾多幾個先利息你，咁啊所以咧令到佢咧就係嗰個基本每股收益咧就去年1.8變成2.48都唔高嘅喎，喺2024年佢唔使賣資產都有2.44啦，23年都有2.88啦，咁即係嗱呢啲好似層相識咁，即係當年13號仔投資落去3G 起基建咁樣啊，全世界係咁做，喺歐洲係咁做，咁好多支出嘅時候，佢就每期都要賣啲咁多資產咧，就令到個營業收入高啲咁樣，派下息咁樣。咁後來咧將啲3G 賣晒出去咁樣啦，賺一筆咁樣，好似層相識咁。但係咧個常識就係呢個營收
咁好係一次性嘅，因為賣出一啲物業，出售資產日利有89億，去年冇，前年冇，全部冇。OK， 1113睇下派息幾多，你好多嘢做喎，我覺得係咪啊？你唔睇好啲，有好多嘢就埋藏咗喺裏邊，即係唔識睇或者粗略地睇人標題嗰啲，好多都唔知道有啲嘢點解。中期股息係 0.41， 有冇睇錯？ 0.41， 長江實業 0.41， 好似66號都係 0.41 啊。66號睇下66號，港鐵就冇加派息㗎啦，照舊1113。去年係 0.39， 而家係 0.41， 俾多少少你啦，真係咁噶啦。特別股息就冇啦，1號仔都冇啦，1號仔嗰個派息未 update 嘅，即係你睇下呢啲啊，即係 update。長實集團唔好啊，而家即係呢啲網站咧偏向於炒股啊，嗰啲資訊咧就冇咁好俾你嘅。去呢個 ETNet 嗰度咧，佢又俾啲廣告遮住你嘅，好似唔想你睇咁嘅，即係你又冇攞出嚟嘅啫嚇，即係可以咁 mean 都得嘅。呢啲係一次性，有冇一次性啊？中部一次性買咗電網，出售資產日利，唔覺喎，唔覺有喎。長和有人唱長和有呢個咩㗎？別股息啊冇啊，對唔住啊冇啊，喺邊度調整咗呢個數字啊？經營日利係281，上次係42，啲錢喺邊度嚟嘅咧？就買咗個電網，咁佢咪可以話咧每股收益啊大幅度增長，一次性嘅啫呢啲。出年除非又再買嘢，中期股息0.7455港元多咗啦。中期業績0.7455加多少少俾你啊，加多咗小數點後第二個位，加咗幾個仙俾你，455啊，即係3.55仙多咗，咁咪睇佢末期幾多啦。OK， 就呢啲評論都幾好。長和中期淨利暴增，出售資產一次性嗰啲知啦，佢自己冇講嘅喎。就話未來充滿咗挑戰咁樣，即係講呢啲咁嘅嘢。好啦，會唔會升咧？會嘅。你睇下呢個長江基建咪知咯。仲有一啲咧，1113嘅資產減值咧，有一部分係匯賢產業信託嗰度嚟嘅。OK， 仲有啲咩業績好講啊？嗰啲少少改變嗰啲唔需要講啦，即係中移動嗰啲你知道啦，佢加少少派息俾你都 OK 啦。股價跌少少啦，因為嗰個盈利係低單位數字下降，俾人抽下稅添咁，所謂啦。941中移動每股收益 4.28 變成 4.19， 但係營業收入就係上升，毛利減少少咁樣啦。佢好多原因嘅，好多原因嘅，又要建設啊，又要銷售稅啊，嗰度又多啲啊，咁樣影響佢個整體業績，但係影響輕微。派息咧，每股 2.51 蚊人民幣，同比增長 0.3%， 差唔多啦，即係同李生嗰啲股都差唔多啦，都唔係咁慘啊，即係941好唔好買咧？分段啦，而家喺20天平均之下分段買入，即係話咧稅務抽多啲稅，銷售稅影響輕微，有影響但係影響輕微，同埋佢又要做啲建設啊，即係睇下嗰個仲字裏行間仲講會有一個全國性嘅 token 嘅計價方案係咁啦。其他啲細微嘅股票聽日先講啦嚇，即係太過繁忙。暫時嚟講，地產股最好都係太古地產喎。暫時第二就係長實，即係1113就係靠一次性嘅收入加咗啲咁多派息。唔派息嘅咧就係包括咗冇加派息嘅，冇加派息其實14號係預咗佢中期係唔加噶嘛，加幾多睇末期噶嘛。佢嗰啲業務都係正常嘅，即係唔係有咩特別大嘅起伏，唔使即係有啲股你持有嘅就加啲俾你咯，有啲就減少少咯，有啲就唔喐咯，係咁樣啊。所以你買股買一個組合幾時都係好啲嘅。好啦，唔講業績啦，再講就好悶噶啦。順豐房託減派息，匯賢產業信託減派息，呢個越秀房託減派息，所以我一路都同大家講，有啲國內嗰啲房託咧，如果你真係中意收租嘅話咧，你轉嚟香港，起碼前景明朗啲唔得。好，講翻啲宏橋啊，我睇先，我買咗啲咩先？我買咗新鴻基公司86號。3.95， 點解我買呢隻股咧？我都知佢點解跌穿保利加下線，因為咧上一期佢炒股特勁啊嘛，正300% 啊嘛，個個都期待佢有盈警啊嘛，今次唔賺咁多咪盈警啦，係咪？未有
18號出消息，穿咗保利加下線，我買少少，好多人沽貨出嚟啊，即係去槓桿，唔知啦，即係我就買咗少少。點解咧？佢去年全年業績啊係正300幾%啊，原因就係炒股特勁，即係投資佢叫做啊，投資唔係代人管理喎，自己炒喎咁樣。自己炒股嘅公司有幾多間公司啊？我知道嘅有息收嘅，第一就係新鴻基，第二咧就係香港鐵路，唔係香港隧道32號，第三咧就係港交所。港交所個業績咧就係分兩橛嘅，一橛係自己炒股，一橛咧就係收嗰啲手續費啊，嗰啲收費 IPO 嗰啲，呢啲係香港股票的常識。咁其他有啲細公司啊話自己有炒，即係有投資啊嗰啲就好多都有啦，即係好細間嗰啲啦，白花油都有啦，係咪啊？安全貨倉嗰啲都有啦，係咪啊？咁但係咧，即係派息較為穩健嗰啲咧，就係呢三間啦，新鴻基公司、隧道同埋港交所。玩具股都幾好啊，布魯可業績幾好啊，升19%，布魯可啊，即係有錢賺。做咩玩具我唔識嘅，咁佢又係長期下跌，近期轉勢兼升穿，布魯可唔識嘅，我冇研究呢隻，我都冇打算投資呢一隻。有冇息派嘅我都唔知，有喎，即係2026年12月派咗一次都幾好啊，即係開始有息派嘅公司，布魯可叫做325。唔識啊！呢啲真係講翻啲101378啊，宏橋跌價，宏橋有跌，中國鋁業都跌，我有嗰隻中國有息又跌，咁啊即係所有股票一齊跌，唔理好醜唔理大細，即係啲錢離開呢度，唔使擔心。你想投咧，而家都可以買嘅，冇問題嘅。賺錢就係靠呢啲機遇啊嘛，賺錢就係不如你。佢升咗幾耐啫？升咗1個月啫嘛，係咪？跌咗4個月，升咗1個月，而家一齊所有呢啲金屬2600都跌㗎。你話係咪啲鋁完全冇晒生意咧？啲金屬完全冇晒生意咧？唔係喎，係咪？連隻力拓喺倫敦上市嘅都跌㗎喎。咁你就知道啲錢唔知投去邊度咧？投去聯想嗰啲啊，大耳嗰啲啊，好多交投喎嗰啲股啊，即係移走，即係移離開呢一個板塊。移得離開咧，就都走得翻入嚟嘅。根據過往嘅經歷，好啦，唔使擔心喎呢個嚇，啲金屬你唔使擔心嘅。跟住啲重工、重汽濰柴都跌㗎，重汽跌439都可以買喎，重汽啊，即係咁幾好啊。去翻20天平均之下，都係一個打橫區，有波動嘅打橫區。重汽濰柴都升咗幾日，不過回翻下，濰柴仲喺個保利加上線嗰度，重汽都幾好投。濰柴、重汽同埋咧哈爾濱都跌㗎，所以咧嗰啲錢離開呢啲板塊，金屬啊、重型機器啊，咁呢啲，琴日咧係做得唔好嘅，但唔緊要啊，即係總之有啲股做得幾好就 OK 啦，係咪？992其實同布魯可一樣升咁多㗎，冇問題啊，升20%，唔可以持續好耐嘅，即係升一日升20%，咁佢會回下，但係回得起上嚟唔會好急咁樣回，因為外圍啲參數大意啊、惠普啊嗰啲都繼續好㗎，佢營收好、毛利好，點解會虧損咧？就係衍生 option 嘅公允價掹低咗，你掹低咗好多嘅，可能好多都唔定嘅。佢就係用字裏行間幾個字嘅啫，又冇話啲好細微嘅嘢俾你聽。佢啲係一季報嚟嘅啫，冇乜派息嘅消息嘅，即係8月呢份啊。即係總之佢咧生意係好嘅，咁就俾人炒咗上去啦。一次性升得咁多都唔係多好嘅，即係對隻股嘅前途未必好好嘅。佢會回翻啲，但係唔會回得好急，因為外圍參數好。琴日我都擺喺標題度㗎。哇，咁勁嘅啲大耳嗰啲惠普，你都記得啊！你睇翻就知啊。我睇好呢個聯想。聯想琴日開局買有冇着數啊？好有着數啊，係咪？即係你開局買啊，真係好好啊！即係開局係29蚊，收市係35蚊，咁幾好啊！做得較好嘅咧就係銀行股啦，銀行股農行、中行乜行都有得，乜行都有得升嘅，即係可能有啲錢走翻入嚟呢度，係咁買佢1-2日咁啊，都係炒嗰個近期下跌呢個參數啦。見到佢抵啲啦，咁就全部啲錢又入翻嚟呢度買貨。你話係咪轉勢咧？唔係嘅，錢係追逐嘅利潤喎。中國銀行都幾好啊，升1.5%都幾好啊。5天後已經有息收啦，5天後
即係內銀就好，內險就未夠好啊，內險就未夠好，啲錢走翻入內銀嗰度。2388好唔好啊？2388都幾好，去翻50蚊，50.75蚊升到 1.8%。咁我琴日咪話咧，即係匯豐外圍參數好，你要留意下呢啲中銀香港啊，呢隻就未係幾喐，440就未係幾喐，46.5呢個可以投啊，呢隻啲大新金融，佢係跟住啲大佬走，咩大佬行先 ，OK？ 咁啊今日睇下咩板塊啊？啲金屬啦，即係你如果啲錢唔係話咁急想攞翻出嚟嘅，會唔會趁佢跌回調嘅時候去買啲宏橋、買啲鋁業嗰啲咯？冇問題喎，就估下啲冇問題。你見佢跌又唔敢買噶嘛？好多時候啊，啲跌點解跌咁多咧？咁你要睇埋嗰啲同業係咪隻隻都跌咁多，就係差唔多隻隻都跌咁多，咁你又唔使咁擔心喎。1798發盈警、大同新能源啊，發盈警嘅股都有得升喎，即係 1.29%。點解咧？我琴日都話安心咗，而且都唔係一間公司或者兩間公司不濟嘅問題嘅，係嗰啲新能源發電係有啲政策上嘅嘢係令到佢供應太多，即係冇人去 regulate 佢啊，即係冇人去監管呢啲啊，同埋有啲稅務優惠咧，據稱係冇咗啦。即係以前你新能源環保嘅俾啲優惠你，而家冇啦。即係好似買特斯拉咁，以前有稅務優惠，而家好似少咗啦。香港我講啊，咁連隻579都同佢一齊升㗎。京能都升半個 percent 㗎，咁所以即係安心咗，兩隻一齊發盈警，都係新能源嗰方面，咁所以我睇都有啲政策攞出嚟嘅 address 呢樣嘢，即係針對性地解決呢一方面嘅問題。咁嗱話時話咧，電係應該越嚟越平嘅喎，冇理由越嚟越貴嘅喎，科技好啊嘛，係咪啊？電費係即係發電嘅範數嘅技能啊多咗，技術又多咗。冇理由啲電越嚟越貴㗎，所以一睇翻電力股都係睇翻香港嗰啲比較好啲。香港就係2號有得升㗎，2號同埋大部分時間香港嗰啲指數係跌㗎，係尾先升翻嘛。咁升咗 0.9% 啦，你朝頭早買晚黑又係幾好啊！即係中電3年高位，有啲人仍然係覺得佢即係增長 6% 好勁好勁，增長 6% 對前途不好嘅，真係增長3至5% 或者3% 以下啦，喺香港做呢啲電燈公司，因為有議員為民請命㗎嘛，會嗰啲人大聲啲咁啊揸支咪，係咪？3號都有得升㗎，中華煤氣都叫做交到功課啦，升 0.296%， 去年係7個幾喎，去年唔係去年啦，即係半年之前係7個7㗎喎，都幾好啊！即係唔係超買又唔係超賣，呢度差唔多落到咁上下啦，應該啊，即係不久將來又會向上翻。中華煤氣有冇消息啊？中華煤氣你都唔使諗咩派息消息㗎啦，全年3毫半，然後就2638就係冇加派息嘅信號。今日跌2個仙，有加派息信號嗰啲就唔同啦，即係1038嗰啲升2-3個 percent 係咪？升咗 3.5%， 呢個係加咗2個仙，公佈股息，未升完未啊？睇到年度高位未喎？仲有少少水位喎，即係我覺得呢隻股又未穿咁樣啊。今日回翻少少，咁你又中意投呢啲都可以嘅呢啲啊。特別係其他啲股如果喺度跌嘅時候咧，呢啲會好嘅。6號咧就冇增加派息，就都跟住呢個1038一齊做，呢兩隻係孖寶嚟嘅，咁佢就冇升咁多咁啦嚇。咁買公用股都係買香港啲好啲喎，暫時咁啊。國內啲新能源需要啲政策調整下去，睇啲煤炭股跌好少啫，0.21呢隻1171跌咗2日啊，煤炭股神華跌咗 0.28， 跌咗2毫子。國際煤價升翻少少，129.5，即係有少少 day to day 有少少升幅，可以買下啦。啲油價跌緊，啲煤價升翻少少，不過綠色全部紅色，煤炭股買下啦，金屬股買下啦，買少少啦，你唔使擔心嘅，全部一齊跌你就唔使擔心嘅。你學識呢樣嘢就好重要嘅話，即係你知道一睇下呢隻股跌係咪呢隻股唔好咧？咁啊唔係喎，睇埋佢啲同類一齊跌嘅，有錢走啦咁樣，就係咁樣啦。可以唔買股嘅，我買係手痕啫。我買呢個新鴻基，因為上一期業績太好，升300%，炒股特勁。今次啲人都估佢啦，啲投資者估佢今次冇咁勁啊，有可能發盈警啊，有可能啊，咁樣就賣低佢，咁咪買少少啦，即係3萬蚊。香港啲銀行股就睇一隻大新啦，即係佢係落後於呢個
匯豐、京東嗰啲唔分析啦，即係京東幾好業績嘅京東。睇下啲權重股啊，5號仔5日嘅高位喺華爾街咧都係有少少升幅嘅，同步咁樣。喺倫敦就先高後低嘅，都有除淨嘅效應嘅喺倫敦。咁喺呢度就係同香港差不多啦，即係唔會跌啦。即係今日啦，今日又低水百幾點，跌咗去啲咩度咧？跌咗去啲阿里嗰度啦，阿里119蚊，淨係跌呢隻都夠拖低個指數啦。阿里、百度都跌嘅，又唔係喎，102蚊。你話跌好多，亦都唔係102.68，即係阿里跌得多啲。騰訊喺美國都跌嘅，就冇琴日跌得咁多，441蚊，而家就433蚊，跌下添啦嚇。即係騰訊咧，我琴日估佢唔會跌咁多嘅，跌2%啦。即係真係啊，有一段時間跌2%，不過收市又跌咗落去。咁呢啲咧就係自己隻股冇特色啫，係嘛？唔係話你賺唔到錢，你賺又唔係賺得多，即係增長又唔係快。你派息係咪派好多咧？又唔係，又唔肯派息。咁你買嚟做咩咧？你買嚟想佢升，佢又唔係咁多人鍾愛佢，係嘛？你買啲玩具股幾好，布魯可嗰啲，一買就去聯想嗰啲幾好，一買升10幾20%。佢又唔係嗰類股，咁所以揸住佢都唔知求乜，係咪？求業績啊，成日都見到佢有增長啊，有增長唔等於股價升啊嘛，係咪？你要有啲嘢去吸引人哋先啊嘛，所以最好咧就係你唔好回購啦，你將啲股息派出嚟仲好啦，即係你將啲股息派出嚟咧，自然有人去買你啲股嘅，買嚟收息啊嘛，多你個股價亦都會有多啲支持。但係佢唔識咁諗嘅，即係佢哋1% 股息冇特色啊！你買隻電力股都有4% 啦，係咪？騰訊都會跌下，騰訊阿里跌咁都 OK 啦，即係個指數都會有2至3位數字嘅跌幅，唔好咁大上頭啦，即係趁跌又鬧呢隻鬧嗰隻，保持翻細豬係咁買，不時咁增添自己收股息嘅基礎。呢啲中概股全部下跌，所以今日嘅香港嘅指數咧係低水183點，開局跌3位數字係好平常嘅。有冇迎起迎景啊？冇啊！啲迎起股都幾好啊，冇迎起嗰啲啊，即係341大家樂咁，大家樂曾經去過5.9嘅，曾經去過啊，5.91都有得升嘅，連續佢未除淨嘅，咁咪呢個升幅咪幾好，一路洗晒倉出嚟就冇噶啦。即係聯想都係嘅，聯想我覺得有好多人冇貨嘅，聯想係香港啲投資者，因為佢經歷過一個即係呢個有得升嘅呢個啊，大家樂992佢經歷過一段日子係好多負面消息噶嘛，呢度啊，即係唔夠芯片啊咁樣，唔夠儲存芯片啊咁後來先至發現咗個業務原來都冇關係嘅，咁先升啫嘛。佢同呢個大家樂其實差不多嘅啫，升咗3倍幾咯。聯想同大家樂差唔多，仲有啲咩股好啊？我自己買嘅啫，新鴻基公司啊，即係我覺得我炒股今年我都覺得唔錯啦，so far係咪都有啲股升啊嘛，係咪？咁我覺得新鴻基班友炒股都應該話係冇舊年咁好啊，都唔會好差咧，係咪啊？如果唔發盈警有幾好啊？真係啊！發盈警有2個原因噶嘛，第一就係上次太好，如果今次唔夠好，咁咪發盈警咯。唔係話會蝕本啊，上次太好，所以咧有一次太好我都唔中意嘅，真係唔中意嘅。即係如果你聯想咁樣穩步慢慢向上咁啊，多啲人可以慢慢咁樣上車嘛，係咪？好似匯豐咁樣，有啲股咧即係你回落嚟嘅，你可以考慮買嘅咧，就係呢啲咯，669呢啲咧，創科係好似匯豐咁嘅創科。好似匯豐咁嘅走勢嘅，一年係咁漲。如果佢回落嚟嘅時候，你想買增長嘅股息就唔夠高啦。你想買增長，你可以考慮下呢啲創科，或者考慮下宏利，呢啲係好出名嘅穩步慢慢上升，即係穩步上升股，同匯豐一樣嘅呢啲。即係你可以考慮下。而家20天平均都幾好啊！你唔買匯豐，你買呢啲都幾好啊。息率就冇咁高啦，息率2.9，呢隻係加拿大股嚟嘅。不過喺香港係一個好主要嘅買賣嘅場地，我記住呢啲啦。公用股講咗啦，都係睇公用啦。近期啊，公用股好啦，路股66有冇得升啊？66出咗業績啦，即係都幾好啊！即係買樓有，但係又冇得加派息喎。但係有啲人中意嗰啲咁嘅，哇，好勁啊，有增長啊，好勁啊！但反而跌就好買呢啲啊。港鐵525升咗一日，又回翻啲，又幾好啊！回咗2個仙，2.19可以投。
可以投咧，等佢下一期派息。而家喺20天平均線之下，都係咁，都係睇呢啲股啦。107四川成渝好似琴日有得升下，冇啊，跌咗2仙半。四川成渝177有冇啊？都係回。995有得升，我睇啲冇升嗰啲啦，即係睇呢個107同埋177嗰啲，因為幾隻都係大致上係雙向，唔係雙向啊，但正向關聯。咁你737就今日有消息，睇睇佢點啦。即係佢係，我認為佢係被低估嘅，股價俾人低估嘅。佢第一季嘅業績相當唔錯嘅，但係冇升到。係而家咧差唔多出第二季度業績啊，出呢個中報啦，咁就有翻多少升幅咁樣。留意下佢啦，跌可以買嘅呢啲股啊。737因為佢被低估啊，滬杭甬都跌㗎，滬杭甬跌咗4仙半，6.215可以投嘅呢啲。即係我認為佢喺 A 股發 IPO 咧 ，A 股佢買咗間公司啊嘛，買咗間化工公司啊嘛，將佢改成呢個滬杭甬嘅 A 股公司啊嘛，咁就係用紙簽啲新股出去換翻嚟。我就覺得稀釋唔大，點解咧？股數係稀釋咗，但係佢多翻份業務啊嘛，多翻份化工。如果嗰份化工做得好嘅，咁都有貢獻啦，都嚇。我係咁樣分析啊，咁所以呢隻股都可以投嘅，趁佢跌低個20天平均，又有呢啲咁嘅發新股嘅參數咧，咁可以買下。就搏佢咩？搏佢長期派息嘅政策咯，幾好啊！佢話0.41人民幣保持3年，唔會因為呢次發 A 股咧係影響佢嘅派息咁講啊！所以啲公路股、鐵路咧就睇呢個525，公路咧就睇下四川成渝啊、江蘇寧滬啊，同埋呢個浙江滬杭甬。被低估嘅咧就係灣區發展，都有息收嘅呢啲，不過1年派1次嘅啫，你要有啲耐性先得。增長股咧就有3隻，匯豐4隻啦，匯豐、中銀香港、669創科同埋呢個945金融、宏利金融。見到邊隻跌，你又買啲博增長、博收股息嘅咧，就睇下啲公路股，睇邊隻跌得多啲。6823啲收息股嚟呢啲啊，6823 10日低除淨啊嘛，可以投啦。6823你而家投佢幾好啊？唔係咩大問題嚟嘅，除淨跌下係好正常啦。灣區發展有得升嘅喎，原來琴日啦，安徽皖通有得升啊，買下呢啲啦，跌嘅呢啲，江蘇寧滬、四川同埋浙江滬杭甬呢啲咧，香港電訊呢啲咧，除淨跌突呢啲咧，跌突少少，差唔多咯，唔好咁睇咁多嘢咯。今日又會跌，開局會跌，煤炭啦、神華嗰啲咧，你可以儲下少少啦，啊，同埋啲金屬跌咗咁多，跌咗幾個 percent，你唔係好自在，經常要揼翻啲錢出嚟嘅，咁咪趁佢跌嘅時候買下佢咯。我都或者會買啲神華都唔定，或者買啲鋁業啊，或者買啲宏橋嗰啲都未定。電力股都買香港嗰啲好啲喎，即係買呢個中電啊、港燈嗰啲咁嘅。好啦，講到呢度啦，祝大家有一個愉快嘅週末。